歡迎嚟到港英測量師嘅頻道，我係阿文啦。咁今日就揾咗我一位朋友啦，亦都係行家啦，亦都係即係 partner 啦，好多身份啦，佢同我之間。咁啊，阿 Leo 啦，咁啊，即係我佢識咗都4年啦，差唔多係嘛，都有。有4年啦，咁即大家好。係一齊做嘢都好耐嘅。今日即係我發覺 YouTube 一個人講好。我唔知點講啊，一個唔知點開始，咁啊，所以即係揾埋啲行家，揾埋啲朋友過嚟一齊講，就會即係動聽啲啊。喂，好啊，喂，咁我今日主題係即係 garden room 啦，即係撩標起 garden room 啦。我諗你都驗好多撩標啦，係都驗好多。你驗撩標嘅次數分分鐘多過我添，我覺得都 OK 嘅，係咯，都可 OK 能嘅係，都可能係，係啊。撩標咁撩標喺 garden room 好多人都想啦。喂，咁你而家做緊喎，你都係撩標住客啦。咁啊，喂，咁有啲咩要注意咧？係咪即係唔使批嘅咧？又唔知幾多幾多，上網話幾多幾多唔使批嘅喎，唔過幾多幾多乜都唔使嘅喎。嗱，一般嚟講咧，你自己點睇咧？一般嚟講，如果個面積咧就唔夠，即係少於15平方米啦，咁其實係唔需要申請嘅。咁但係亦都咁講，你要睇翻個別嘅 council 啦。咁最終亦都係 council 決定嘅。咁但係我自己起呢個咧，咁我就大過15平方米嘅。咁所以我知道就要去即係去入紙去攞 planning permission。咁等 council 批咗，我先可以去繼續起咯。個過程幾耐啊？嗱，咁其實一般嘅過程咧，就應該係3幾個月嘅啫。咁但係我呢個 council 咧就比較耐，差唔多用咗10個月以上，咁佢先批我呢個咁嘅 planning permission 咯。係啦，咁所以都相對嚟講會比較耐啲咯。嚇，咁每一個 council，你而家自己 foresee 嗰個幾多米嚟嘅係咪？我依家想起嗰個 garden room，所謂 garden room 其實咁大概9.5米乘3.7米咯。咁計一計應該就成30幾平方米，係啦，30幾平方米嘅面積咯，係啦。咁所以我都知道係一個幾大嘅工程。其實睇落即係我自己開頭都會睇落就係即係唔係咁容易起嘅嘢咯。咁所以咧，我都一路去做 research 啦，咁亦都睇翻所有資料。咁所以我先會覺得要即係要申請啊 planning permission 啦。咁亦都有好多嘅條例喺入邊，所以咧會牽涉到有 building control 啦咁樣情況。明白。咁而家 budget forecast 幾多錢咧？budget forecast 咧，我都唔敢睇幾多錢，但我做過啲 research 啦。如果按照呢一個咁嘅 size 啦，我去揾一間專起garden room 或者 man cave 嘅公司起，咁我 roughly 嚟計應該大概5萬零磅到6萬零磅到咯，個價錢係啦。咁我如果呢個價錢嚟講咧，好老實，咁我就未必會起噶啦。因為呢個價錢係可以做一個 extension，係啦。咁但係你最終都係決定起，但係我最終都係決定起嘅。咁我就用咗另一個方法去起，係啦。咁我就唔係去選擇揾間做 garden room 嘅公司起，係啦。咁我就一路去做 research 啦。咁我睇下，例如我去自己要去揾 digger 啦，點去掘地啦，要有啲乜嘢例我要符合啦。咁首先啦，我要起呢個 building 嘅時候咧，佢要求我要做 foundation 嘅。係啦，因為個物業比較大，咁亦都喺呢個物業裏邊咧，其實做 foundation 要有啲咩條件咧？就係我要睇下本身個土質係咪一個 clay 啦，即係會有一個淤泥啦。如果真係淤泥的話咧，咁就麻煩啦。我亦都有做到 research，就係如果我用淤泥的話咧，如果要做個 piling 咧，就做個地基的話咧，大概嘅價錢係13,000磅到15,000磅咯。咁就一定 over budget。繼續係啦。咁最終咁啦，我自己覺得咧，就唔係呢個 clay 地嘅，即係啲淤泥嚟嘅。點解咧？因為我見我間屋起嘅時候咧，佢都係落石屎嘅啫，普通落石屎就唔使落樁嘅咁樣咯。咁我就即係按照咁嘅情況啦，咁我亦都做啲 research 咁樣。最終啦 end up 咁有 building control 嘅介入啦，咁睇過即係同我個 site 睇過個環境，咦 OK 喎，係可以淨係落石屎，咁就已經可以做個 foundation， 係啦，咁都慳咗好多錢咯嗰度，係你打 pile 同埋落石屎嗰度都好多，
咁中間好似個標打又開頭都會建議你落 pile 噶嘛？係啊，因為佢話落咗 pile 咧，佢話我 never fail 啊，佢話 never fail，咁我都知 never fail，大佬，但係個價錢咪個價錢都 never fail 啦，係咪先？多咗十 K 得唔得？如果落 pile 15 K，落 pile 大概13,000幾磅，佢個 call 個價係啦。咁我依家 overall roughly 搞埋個地基連埋嘢，就大概4,000幾磅，爭9,000磅。係啊，連埋西咁嗱，未，唔係，淨係講個 foundation 嘅，而家淨係講個 foundation 係啦。咁加上啦，其實我今次有咩唔同咧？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我唔係揾一間公司做嘅，咁我嘅時間咧就真係冇乜時間啦，所以我亦都揾到啱啱認識咗一個退休嘅一個 PM，咁就幫我做咗一個 manage 嘅工作。哇！咁呢個就幫我減輕咗好多嘅不必要嘅時間。係啦，咁啊幫我好好 manage 到成個工程，咁亦都喺一個溝通上嚟講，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同啲 builder，即係同啲 builder 係咯。明白。咁啊，跟住而家仲有幾耐到完工啊？嗱，我理想啦，嗱咁啱啱開工，其實開咗1個月到啦。咁我理想就係6月前啦。咁如果如無意外啊，啲料就齊啊，啲人工又啲工人又冇 low show 啊，咁我覺得應該可以搣到個時間嘅，係啦。咁其實好有好處就係咩咧？咁我一來會慳到錢嘅，我相信我自己一路慳到錢嘅。咁二來咧就係佢一路咧會 report 翻個工程嘅進度啦。或者佢會同我 manage 到個人，即係個 manpower 啊，或者個物料上嘅嘢咧，咁我覺得係慳咗好多唔同嘅好多時間。明白。喂，咁仲有啲咩要注意咧？就 building planning permission 啦。如果呢個 size，咁planning permission 啦，你首先要揾 council 批咗你啦，佢接受咗你，OK 喎，你可以起㗎啦咁樣。咁你起完之後咧，咁由於仲有未講完，原來我仲講漏咗少少。我個outbuilding 咧，其實就好近個 boundary 嘅，佢就距離個 boundary大概50度啦，50 cm 度啦。咁如果咧離開個 boundary 1米範圍內咧，你嘅建築物咧係需要用防火物料嘅。需要用防火物料嘅，咁離開1米，咁唔需要用防火物料啦。咁所以咧，我個 garden room 係用磚砌嘅，所以係用磚砌，所以起完出嚟個效果就係好似一個 bungalow 咯。哦，明白。咁啊，另外就係嗰個有暖氣啦，係嘛？暖氣有嘅，不過係後加咯。因為如果咧條例方面咧，如果你喺個 planning 上面，即係喺個 drawing 個圖入邊有埋暖氣的話咧，咁可能你個 insulation 個要求亦都會高咗，係啦。咁相對嚟講成本亦都增加咗。咁我哋都同大家傾過啦。咁喂，咁我哋就唔需要寫暖氣嘅，係啦。咁做一個 garden room 其實唔一定需要有暖氣噶嘛。係啦，咁所以冇擺落去，咁可能之後自己揾電掣啦，電嗰啲咪簡單啲咯，係啊。哦，明白。咁呢度慳翻好多 cost，慳翻啲工序咯，同埋料錢咯，係咯。明白。所以咁啊，係咯。所以都幾期待㗎，呢個都幾期待㗎。咁亦都我即係叫做喺呢個嘅過程裏邊啦。咁一路依家起緊 foundation 嚟講嘅時候，其實 building control 會有介入，就係介入咗咩咧？咁會睇我個 foundation 佢符唔符合即係啲soil 係咪唔係即係唔係淤泥啦？咁 OK 嘅，咁佢亦都會間翻個深度去俾我落石屎啦。你起碼落石屎必須有呢個起碼有90呢個深度啦。咁另外就係會有另一個 building control 過嚟，會睇下我條渠嘅。咁點解會牽涉咗我條渠咧？就係因為我呢個 garden room 入邊會有廁所嘅。咁有廁所的話咧，咁你係必須要申請呢個 planning permission。係啦，同埋有 building control 嘅。咁同埋有 building control 係咁就直駁落去條渠度。我好彩嘅。因為其實呢一啲標就有2隻渠啦，咁一隻渠就係污水渠啦，一隻就雨水渠啦。雨水渠係啦，咁我呢個就係啱啱好個廁所位置同我嗰個污水渠其實爭3米度嘅啫，可以直駁嘅。咁所以就比較方便。
咁我都選擇咗用呢個方法。係啦，咁其實所以會牽涉到好多部分嘅，例如我喺個 garden room 會牽涉咗砌磚啦、digger 啦，即係會掘地啦，會drainage 啦、渠啦、irrigation 啦、電啦，係啦，咁呢幾方面都要配合咯，係啦。咁喺呢個工序裏邊，其實嗰個 PM 就幫咗我好多嘅。因為佢都會有，我自己都會揾下啦，大家去 source 啦，大家去討論啦，呢個價錢啦，咁佢亦都會幫我控制，即係會同我計下數，因為我都會講我心目中嘅價錢俾佢聽，佢亦都盡可能會喺呢個數嘅範圍裏邊幫我完成咗呢樣嘢。明白。咁都幾好介紹喎，係啊。我個感覺係好似係另一個選擇咯。係啦，如果俾咗我，因為我哋個諗法就係起 garden room 就揾一間起 garden room 嘅公司或者起 man cave 嘅公司。咁但係因為我呢個 case 咧，就如果真係起的話，嗰個成本都幾高。咁我就用咗另一個方法去做。咁所以即係依家嚟講，我都好老實，依家嚟講我都未知幾錢嘅。咁但係我心目中有個價錢喺度嘅，咁我應該相信都未必超標，咁所以希望可以搞得掂咯，係啊。你啲料係自己訂噶嘛？我見你啲料係點樣咧？係啦，咁料係自己訂嘅，咁係點樣訂咧？應該咁講，料咧係個PM 啦，我哋揾即係計完條數，可能例如 Dicker 完咗之後落石屎嗰度，咁佢落完石屎幾多錢，咁咪叫我俾錢咯。叫個砌磚嘅 contractor 過嚟，計一計呢度條數要訂幾多磚，佢俾咗條數我去俾錢。咁從中裏邊佢就唔涉及咗有任何嘅利益嘅，即係佢唔會話係啲料錢度賺到我嘅，係啦，佢只係話有幾多錢啦，你要俾幾多錢啦，嚟緊呢個砌磚嘅工人幾多錢啦，你就要俾幾多錢啦咁樣。咁所以我就慳咗個。咁啊，佢 overall 幫你做晒統籌同埋，即係幫你去預翻個成本咁樣樣。話俾你知，即係呢個價 quotation 報好啦，你科水得啦咁樣。係啦，咁就咁佢係中間賺你個 PM fee 啦，係嘛？冇錯，係啊。咁我哋講咗個即係之前已經協商咗個價錢嘅。咁啊，大家講OK，我完成呢個 project 幾多錢，咁我亦都 accept 咗佢個 offer 咁樣咯。所以佢所以就一路都即係佢只能夠，即係佢只係會收呢個價錢去做嘢咯。明白。好啊。咁啊，仲有啲咩同觀眾分享下？咁啊，其實最緊要咧就係要搞清楚啦。即係如果我哋要做屋仔的話咧，咁我成日我都聽到身邊好多朋友啦，佢就話我問下身邊嘅朋友你起到咁起個 size 唔使申請啊。嗱，咁想提醒下大家啦。咁就如果真係有咁嘅衝動或者有咁嘅想法啦，我想起 garden room，咁你就唔好淨係聽下朋友講啊，或者聽人哋講啦。咁最好都係自己去問 council。如果我想起呢個 size，我需唔需要申請？咁 council 會答你嘅，佢直接答你需要或者唔需要啦，咁就比較正確啦，即係最好啦。咁亦都咁講，你要問 builder，你話有個 builder 會幫你起咗個屋仔，咁我可以同你講啲 builder 話，可能好多嘢都唔需要申請，因為個責任唔係喺個 builder 身上嘅。如果個責任係喺個業主自己身上嘅，佢只不過係收錢同你去起咯。咁如果有即係我覺得有相關唔明白嘅地方咧，都係揾翻啲專業人士去請教翻佢，有啲乜嘢你需要注意或者需要做。咁講真，我即係之前驗咗咁多樓，亦都發覺即係亦都見過有啲 case 就係佢起咗之後 council reject 佢，點解咧？因為有人投訴，咁令到佢個 building 佢要拆咗或者重新再起過咯，係啦，呢個係會出現。明白。係啦，所以即係最好嘅嘢就係一步一步搞清楚文件上嘅嘢，而減少大家嘅損失。係啦。明白，好啊。咁啊，今日多謝 Leo 你嘅分享啦。係。唔好客氣。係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拜拜。好，拜拜。